如果你仲諗緊買油定係買電呢？呢條片唔使睇啦，因為呢架車呢，我係拍俾準備入手 ES6嘅準車主睇嘅，2500公里慳44400嗱，而家租電100度電嘅月租金呢係1100幾蚊，其實同你開部油車佢嘅油費呢就差唔多嘅。咁電嘅優勢喺邊度呢？體驗咧只能夠講20幾萬，你喺 BBA 裏邊要使幾多錢先有呢啲體驗呢？首先見到車頂呢3隻角啊，唔使講嘢噶啦，各種雷達齊晒噶啦，啊各種攝像頭啊，甚至仲做咗個補光燈嚟照顧呢隻攝像頭喺夜晚嘅成像效果嘅。咁啊有隻20寸鈴啦，4門電級，我最唔慣地方就係唔知點樣令佢彈出嚟，拉滿嘅智能駕駛類嘅配置，然後座椅嘅通風按摩都有嘅，因為揀咗9500蚊嘅書響組件，咁啊仲有嗰隻咁嘅糯米仔，其實就冇乜用嘅。咁啊蔚來嘅兄弟話呢啲叫情緒價值。佢個天窗可以開啟嘅面積啊，應該係我摸過嘅車裏邊最大嘅。因為我唔鼓勵大家咁做啊，咁但係我哋展廳咁多款唔同嘅 SUV， 真係冇幾部企個第二排可以唔使弓背直接動個頭出嚟嘅。咁啊冇空氣避震，但係我正話試咗下呢個底盤啲行駛質感真係頂級，至少係比我之前表揚過嗰架 GLC 仲要再高個 level 嘅。咁而家你去訂部齋配嘅新車，交付時間我就唔講啦。咁啊呢架計埋選配係要28萬幾嘅，咁而家賣23萬8，2500公里。